OK，good morning guys。今日就係 vlog 嘅 day one 啦。今日星期五係 day off 啦，咁啱2個禮拜一次嘅。哇，好眼瞓啊，因為我尋日勁夜瞓啦，差唔多3點先瞓啦。OK，just let's go。我想講咧，我突然之間發現咧，我係未食嘢咯，然後 and then 而家12點啦，我一陣12點要打到2點啦，所以我啱啱就買咗唐記包點嘅菜肉包，同埋買咗支嘢飲。Oh fuck！ Okay, I gotta run。OK， 而家練完桌球，又開始 lunch session 啦，再慢慢練 pick up 返就會好好多，就係咁。Let's go lunch。其實我屋企已經有好多咯，但係我諗呢隻都幾舒服咯，認真地。我只係行咯，結果，所以而家就準備返歸。係。This match is crazy, guys. Yes, sir. Yes, sir. Come on, let's go. Come on, let's go, go, go.勁多人啦，然後仲有足球訓練啦。我終於完咗拉筋同埋強度訓練啦，但成件事就係因為我原來冇撳錄影個掣啦 ，and then 我乜都冇錄到，所以冇錄到強度個 part 啦。至少我而家係去緊個起點啊，呢3K 嘅起點去跑返去。今日係我嘅 vlog 嘅 day 2咯。Say hi to my YouTube， to our YouTube 咯。其實唔知啦，呢個係 Oscar。我哋而家就等緊車，我哋去晒步站度食嘢，但係而家好多車。跳晒好煩。I'm gonna say 呢幾隻咧個料係幾 match 我想要嘅嘢咯。我想要啲雅啲啊、靚啲嘅嘢，然後而家就係揀緊個啱嘅食筒，就係咁。This one actually quite good，
係幾好啦，但係佢有啲太黃啦。我想要嗰隻金係再淺色金啲，就好似呢隻咁樣，幾好。This one is pretty much。我而家有啲 lost 嘅位，就係我覺得我搞唔清楚具體我色通常要紫色究竟係 exactly 係邊一種咯，同埋呢兩隻料係唔同嘢嚟嘅，所以係有啲麻煩嘅。I'm gonna say he is so crazy, so fucking crazy because 係好多 fabric 啦，係同一種 fabric 喺唔同鋪都有唔同 texture 啦。Hello， 而家有個小朋友喺度緊 ，and then 我就覺得而家睇到攰啦，所以需要休息啦。但係起碼今日嚟係可以令我知道成個 direction 係點樣 run 成件事嘅。我覺得喺呢個 situation 嚟到呢個 market 睇到咁多 fabric，個 meaning 就係、或者成個 aim 個位就係、你係真係接觸到 fabric 嘅 texture 啦、colour 啦，你係親眼見到啦，好過你喺屋企就咁憑空地 imagine 成件事咯。或者希望出嚟成個 look 係真係做到自己想做到嘅嘢。而家就係前期嗰種狀態係 I gonna push。 Maggie 終於同我哋會咗面啦。唔知點解無啦啦嚟咗打桌球咯。Guys, that's so fucking cool！ 全部都係學生嚟 ，Oh my god！ 有勁型咯，返學有得爬龍舟。呢個係我哋上堂用嘅 Osmo Pocket，and then 呢部係Z8相機。錄嗰個聲㗎。而家就嚟咗上環度 take a break， 入咗間 cafe。今日好忙啊，今日做咗好多嘢，但係起碼所有嘢嘅 process 係正常嘅，我覺得所有嘢 run 得好好啦。我覺得今日係 smooth 嘅，唔錯。That's great。我想講 No Cap 呢個係勁啲咯，比我想象中。記唔記得呢個皮黐線勁正 ，and then 但係個價錢係咁樣。Okay, guys, the fit is perfect。係我想要嘅啱啱好短版嘅款 ，and then 睇下個膊頭係夠挺咯，成件事。That's great。大家睇下個 wash，Oh my god，that's great。呢隻 fabric 正。Okay，this one actually not bad too。見唔見到啲洞？睇下啲洞 ，damn，主要都係 fit 啦。個版型 ，and then 呢一隻呢一隻就係我想要嘅嘢咯，keep 住一直都想，係咯，係
係 fit 嘅。OK， 我要諗一諗，睇下點。That's great。開啟你嘅表演。OK， 呢啲係高嚟嘅，即係呢啲。黐線，我哋行咗由尖沙咀行到而家，行到呢度宋皇臺站。